two, one。係 Lego 嚟啦！Lego 嚟啦！Lego。我哋就會住811號房。我哋首先睇下先，有冇靚燈？
地基嘅位置，你可以見到有好多粒凸不平嘅磚。呢度就可以近距離觀賞到一啲山谷。我哋就會由頂樓開始行到落底。哇！你睇下頂樓好似金色咁㗎。喺呢一度睇咧，可以見到我哋今日去過地方，例如三潭人園、酒店、西湖。喺呢一層咧，即係4樓咧，就有西湖同校長，有唔同立體嘅畫砌成大家咧可以見到嘅樣。嗰度就係天橋啦，上面有啲船啦。喺3樓咧就有咧好多手指，呢啲都係一啲人咧寫關於去行嘅感受嘅。第3層咧就係介紹呢一棟大廈嘅歷史，係透過畫作嘅，所以你可以睇到第一幅畫就係佢起，而家咧佢就係製作緊啲竹。然後咧就起咗一棟，終於起到啦。呢一層就係介紹月造塔圖，就係第2樓啦。可以見到咧，喺呢一度咧就係慢慢開始起啦，呢一度已經起好啦。見到啦，我有幅圖畫，就係呢一棟大廈起好，然後隔離就有啲河。喺2樓就有一啲白蛇傳故事情節嘅雕刻。例如雨中借傘。端午顯形。昆侖稻草。水漫金山。